Hello，今日阿勇帶大家嚟睇嘅話，就係我哋同樣係萬達片區嘅，屬於一個比較豪宅型嘅項目啊。首先隨住我哋個鏡頭可以睇睇哦，呢啲係屬於豪宅嘅標杆哦，可以睇睇哦，配湖景嘅哦，而且佢呢度係雙重園林嘅，所以景觀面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哦。而家呢個項目最數嘅戶型就有106平方，到143平方唔等嘅哦，即係3房到4房嘅，做首期嘅話只需要幾千蚊就可以上車嘅啦哦。我哋而家去睇睇示範單位先。係咯，而家我哋有睇嘅呢個單位嘅話，就係143平方。佢呢個戶型嘅話，佢係屬於改善型嘅哦。佢呢個戶型嘅話係做到4房2廳1廚2衛嘅。喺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呢度睇嘅話，就係一個玄關嘅啦哦。呢度到時可以做埋啲鞋櫃啦。就隨住我鏡頭過到嚟呢邊嘅話，就係左手間。左手間呢度嘅話，佢係打造咗一個書房嘅哦。右手邊呢邊嘅話就做咗一個客廁哦。然之後同樣佢係做到乾濕分離嘅，而且呢個開發商嘅話係我哋大亞灣呢度嚟講係比較大型個開發商個哦，佢係帶裝修交戶嘅哦。就隨便我哋嘅鏡頭可以睇睇我哋呢度哦，有層6米開間嘅一個大洋。一個客廳㗎，可以隨住我哋嘅鏡頭推落去啊！佢呢度係做咗啲露地窗嘅，所以呢度遠觀嘅話就直接望出去出邊嗰度哦，採光視野係冇得頂㗎哦。就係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係埋廚房同埋啲餐廳位㗎啦，同埋加埋我哋呢個副陽台哦。呢個陽台對出去出邊嘅話就係睇我哋呢度一個湖景㗎，可以睇睇哦。可以隨住我哋嘅鏡頭望一望哦，呢度啲景觀面嚟講係非常之靚嘅，可以睇到嘅哦。即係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呢邊睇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客房嘅咯。呢度客房可以做間客房，都同樣可以打造一個 BB 房嘅，可以睇下呢度啲空間。而且呢個開發商話全部都係做埋啲露地窗全景嘅哦。採光面啊，同埋實用率啊，就會比較高達好多噶，就可以睇睇。我哋認為呢一個話朝南嘅向嘅哦，就係直接睇我哋一個小區下面嘅一個湖景哦。呢個湖景喺呢度望落去出邊可以睇得係非常之靚嘅哦，係話非常之舒適哦。就係隨住我哋嘅電腦過到嚟睇嘅話，就係我哋抽哇西嘅一個主人房噶啦。呢個主人房嘅話就有20個平方咁上下嘅，可以睇睇哦。採光視野嚟講同樣係冇得頂嘅，而且呢個戶型嘅話，佢係做到南北通雙陽台哦，咁樣採光啊，同埋啲通風效果係非常之好嘅。我哋開發商呢度就打造嘅話，放埋一個魚缸嘅。如果你唔需要放魚缸嘅話，到時我哋呢一排可以做埋個衣帽間嘅哦，咁樣使用咧就會更加之高好多嘅。同樣我哋主人房一樣有配齊嗰啲主臥即係洗手間位嘅哦。而家呢個戶型嘅話，即係首期嘅話，幾萬蚊就可以攞下噶啦哦，屬於我哋改善型嘅。如果有需要嘅朋友聯繫我，加微帶你睇。Hello， 而家我哋要睇嘅呢個單位嘅話，就係126平嘅，佢係做到3房2廳1廚2衛嘅哦。而家我哋睇嘅呢個嘅話，就係交戶標準嘅哦。首先可以睇睇我哋呢啲門哦，呢啲門都係比較結實嘅，同樣係個密碼鎖嘅3合1嘅哦。安全係數嚟講就會比較高好多哦。就係隨住我哋嘅左手邊可以睇到嘅，呢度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嘅哦。就是廚房嘅話配埋嘅話，吸油煙機啊，同埋廚灶啊，同埋啲洗碗機我3件度同樣配埋嘅。而且一個亮點注意下，我哋呢度係咪做埋啲開放式廚房噶啦？哦，到時我哋要炒菜嗰陣時可以睇睇。呢個時開發商嘅話做得就比較細膩嘅哦。呢啲門嘅話，我哋可以咁樣直接推過嚟嘅哦。我哋炒菜嗰陣時唔係驚啲油煙啊乜嘢之類嘅，就咁樣拉埋起身就可以噶啦哦。炒完之後，我哋要將佢覆位就可以啦。咁樣搞衛生啦，或者乜嘢各方面嚟講就會比較方便好多哦。即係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就係我哋一個玄關哦。呢度嘅話同樣佢咪啲鞋櫃哦，睇下我都係做好賣嘅，而且呢啲用嘅材質啊都係比較好噶。同樣我就可以睇睇，就睇到我哋3.8米嘅一個客廳開間哦。呢個就係我哋出邊呢個話就係開餐廳位哦。而且我呢個開發商做到啲層高嘅話係去到3.05米嘅哦，所以層高度嘅話比較高啲，就係我哋住落去你感覺就會比較舒適好多。而且呢個戶型嘅話，佢係做到雙龍鋪租嘅，即係話動靜咁樣分離嘅，就係話大家可以注意自己啲隱私啊，咁就會比較好啲噶啦。小朋友呢邊，父母住呢邊咁樣哦。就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睇嘅話，就係我哋6.8米嘅一個大陽台哦。呢個陽台都係非常之大嘅，可以睇睇哦。就係隨住我哋嘅鏡頭過到嚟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陽光房噶咯哦。呢個陽光房嘅話，佢有一半面積係屬於贈送嘅哦。而家我哋所見即所得哦，到時開發商就係按呢個交戶標準嚟交俾我哋嘅哦。
就係隨住我哋個檢討角度嚟睇嘅話，就係我哋一個下次噶啦，下次同樣我哋所見即所得噶啦哦，衛浴啊，同埋啲沐浴嗰啲，同埋啲洗手池呢啲，同埋啲鏡面啊呢啲，全部都有嘅哦。就係隨住我哋嘅檢討角度嚟呢邊睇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客房噶啦哦。呢個客房嘅話都有差唔多成10個平方嘅，即係擺埋張床啊，做埋啲衣櫥空間等嚟講都係足夠。而且同樣呢啲飄窗嘅話，佢都係屬於正送嘅，而且重點佢呢啲窗嘅話，佢係做到雙層嘅，所以隔音效果係非常之好嘅。即係話我哋閂埋啲窗啊，瞓覺嗰陣時會非常之靜嘅，我唔會嘈到你哋嘅哦。就係隨住我哋嘅檢討過到嚟，另外一邊嘅話睇下哦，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啊，同埋一間兒童房嘅咯哦。呢間兒童房嘅話，就算我咪擺埋1.2米左右嘅床，做埋衣櫥啊，或者唔需要咁多房間嘅情況下，我哋呢度可以做埋一間書房都 OK 下嘅哦。就係隨住我哋嘅檢討過到嚟睇嘅話，就係我哋一間主人房嘅啦哦。呢個主人房嘅話，可以做到2面窗嘅，可以睇睇哦。咁樣嘅話，採光度就係非常之好多嘅哦。而且佢係同樣哦，呢啲飄窗嘅話一樣係屬於正送嘅。到時我哋呢度嘅話，可以放埋張梳妝台，打造一個 C 字形嘅衣櫥哦。咁樣嘅話就會比較美觀好多。呢度同樣係我哋景觀陽台哦，望出去出邊可以睇到我哋一個小區園林嘅哦。同樣我哋主人房嘅話一樣要帶嗰啲即係洗魚池嗰啲乜嘢一樣要帶埋一齊嘅。而家呢個戶型嘅話，首期嘅話只需要幾萬蚊就可以攞下嘅，而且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啊！有興趣加我微信帶你睇。